大家好啊，程神父，今日咧就嚟到呢個 New Jersey 嘅 Morristown。咁 Morristown 呢度咧有個大學咧叫做University of St. Elizabeth。咁係呢個 St. Elizabeth Ann Seton 嗰個修會呢個 Sisters of Charity 咧做辦理嘅。咁咧喺我後邊咧呢個係 Mother House 啦，嗰度有個 chapel 喺後邊咧，裏邊咧就裝住一個真福，個名咧叫做 Miriam Teresa Damjanovic 啊。咁係一個1901年喺呢度附近出世嘅，佢26歲咧就喺呢度作為一個修女喺呢度過身嘅。咁呢個係好隱藏咧，平平無奇似乎嘅一個小女孩。咁咧就細細個咧已經耶穌咧已經擺咗個好大好大嘅愛情喺佢心裏邊，咁啊好想成聖，好想咧為天主咧貢獻佢嘅生命，所以細細個咧就已經決定咧想修道。咁無奈咧佢嘅眼咧一直都唔好嘅，隻眼咧就係有困難咧去睇仔細嘅嘢。咁佢好細個咧就想修道啦，咁到讀完小學啊中學嘅時候咧，就原本想入呢個聖衣會卡姆黎嘅，入去卡姆黎。咁咧但係因為嗰陣時嘅卡姆黎咧係做呢一個紡織咧同埋刺繡嘅，咁佢眼唔夠好咧，所以呢個卡姆黎咧就唔肯收佢，做唔到卡姆黎要做嘅嘢。咁嗰陣時咧，嗰個神師啊，同埋周圍啲人咧就話：不如你嚟呢度讀大學啦。咁呢度咧係有間大學咧，就嚟呢度讀嘅。咁佢讀完大學之後咧，經過一輪嘅 discernment 咧，就決定就入咗呢一度嘅修會。嗰陣時應該係佢24歲啊。咁咧入咗嚟，咁亦都係負責咧喺呢個學校嗰度教英文教書嘅。咁咧，佢嘅內心咧，其實係好想做默觀祈禱嚇，好深對天主嘅愛情，了解好多嘅嘢咧，喺呢個默觀祈禱裏邊。咁喺個默觀祈禱裏邊，令到佢可以有好多嘅智慧啦，有好多嘅對天主嘅愛情嘅明達啦咁。甚至咧，佢就作為一個初學生咧，已經係佢哋邀請佢咧，啲神父邀請佢寫一啲 conferences，係一啲好精湛嘅神學啊同埋靈修嘅一啲嘅教導。咁但係咧，佢係直至死咗之後，正知道原來佢寫㗎。咁去呢度咧做修女，即係做咗2-3年咁咧就病咗之後就死㗎。咁佢封聖嘅嗰個 miracle 嗰陣時咧，佢係2014年封聖，唔係 sorry 唔係封聖，係封真福。嗰個 miracle 咧就係一個好小朋友患眼疾咧，就係藉著佢嘅轉禱，所以立時痊癒咗。咁佢而家等緊第二個 miracle，所以神父今日就嚟咗呢個祈禱啦。咁希望咧佢如果我成為第二個 miracle 咧，佢就可以封聖。咁當然啦，所有有眼疾嘅人咧都可以嘗試去睇下呢個小女孩，呢個我哋嘅大姐姐呢個真福 Miriam Teresa Damjanovic 為我等祈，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